早晨，各位朋友們，今日同大家睇一個好實用嘅單位。佢個實用面積係622尺，三個房加一個儲物房。個廳咧就好巨大，先俾大家 show 俾大家睇下先嚇。嗱，完全冇開燈㗎嚇，呢個時間係完全冇開燈，係呢個方位嗱。我而家影住個方位咧，就係東北偏東，東北偏東。係好光猛呢間屋，日頭自然光入嚟係好舒服嘅。咁但係你如果打風嗰啲就西北啊嘛，我東北呢個位咧啱好，可以有東北風，咁又有光線又有陽光充足，係個坐向非常之好。比東南，我覺得比東南還好咯。咁嗱，廚房啲嘢，因為業主好抌本啊，我頭先問佢點解要賣樓前仲要抌咁多錢落嚟裝呢？阿老闆就話分體式冷氣全部換過新嘅，嗱呢個燈飾全新換落嚟，全屋燈飾換過晒，全屋嗱開你冷氣唔係講笑㗎，全屋嘅分體冷氣全部換過晒。真係如果你買咗搬入嚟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差唔多即刻入家私就住得嘅。佢連牆身都重新油過一次，中唔中意一件事嚇？但係基本個底飾佢油晒俾你哋嘅。咁帶大家睇下個露台嚇，呢個單位真係好推介，因為我聽到業主話可以俾我上嚟睇影相同埋拍片，我係覺得好好，因為我睇過平面圖嘅就未睇過呢個。個坐向非常靚，係嘛？好開揚，呢個位又好靜，好舒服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3座位梳化或者一張曲尺梳化，一個廳好大。你如果3座位咧加埋貴妃椅梳化咧，係絕對可以放得落㗎，見唔見到？佢而家已經係放咗2人梳化啦、按摩椅啦、一個櫃啦，同埋一個我哋叫小茶几，佢都仲有空間剩，所以好大。呢度一入門口可以放一個鞋櫃啦。如果你有心機可以做到上頂咧，我諗放40-50對鞋都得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入去睇睇啲房好唔好？我哋由最細嗰個睇起先，呢個係最細嘅房，儲物間埋儲物間。嗱，細房咧基本上都可以放到一張單人床，因為以前業主就講佢仔仔喺度住嘅，佢衣櫃仲喺度，但係單人床拆咗，單人床呢個位可以放到。咁你見到嗱，全部個窗都好，因為佢同一個坐向嘅，見唔見到？同個廳同一個坐向，所以每一戶咧都係向東北，係好開揚嘅。咁另外我哋再入去左手邊係乜嘢？係一個儲物間，你睇下幾多嘢放到喺度。如果係家庭式有4至5個人住咧，你多雜物咧，有呢個儲物間就真係冇得頂嘅一流。你睇下，全部嘢可以塞晒入去，塞完之後仲有空間行，好企理嘅。OK，呢個真係要睇啊！呢條片大家真係要睇一睇啊，支持下呢個單位好靚。呢個就係第二個房咯。第二個房基本上你要放張基本